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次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點樣去游呢一隻嘅GP04嘅喎。步驟咧就相當之簡單嘅，我就會將我嘅步驟一步一步咁同大家展示一下嘅，純粹分享下嘅啫，唔係話特別叻，只不過係覺得好嘅時候同大家分享下嘅啫。嗱，首先咧我就分咗顏色先啦，然之後咧將差唔多可以合埋嘅件咧，譬如好似左右呢啲件咧，一嚿嚿咁樣合埋咗佢喎。咁但係就唔需要撳實嘅。點解要咁做呢？因為我哋噴油嘅時候呢，我哋好可能擺埋一齊嚟噴嘅。咁所以呢，嗰個色差咧就唔會咁犀利啦。因為點樣都好啦，當我哋噴呢啲油呢，噴得唔係話完全100%太勻循嘅時候呢，咁可能合埋件嘅時候呢，呢度就會有啲分差啦。咁如果我哋可以合埋一齊噴嘅時候呢，當你同一個階段同一時間咁噴嘅時候呢，佢嗰個色差呢就冇咁犀利啦。所以呢啲咁嘅件啊，或者呢啲咁嘅件啊，全部呢我都搭埋一齊先嘅。咁啊，前後件都一樣啦。咁至於一啲散收收一件獨立嘅啲件呢，我就唔需要將佢合埋一齊啦，我哋就獨立嚟處理就得啦。嗱，喺上油之前呢，上底油之前呢，我就會用一啲嘅400嘅砂紙呢，喺所有嘅膠件面頭呢，係咁以磨佢啦，使到佢嘅面頭呢比較鞋少少。當佢噴油上去嘅時候咧，噴底油嘅時候咧，佢就會食個膠咧，就會比較食得實啲啦。如果唔係咧，甩咗個底油嘅時候咧，好容易連埋啲面油一齊甩嘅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略咁樣將全部嘅件咧，大概係咁以 file 啦。咁就我就會用400嘅，因為咧都夠粗噶啦。如果你用得太過 fine 嘅咧，1200啊或者1500啊咁樣咧，可能佢做出嚟嘅效果咧就唔係咁好嘅。特別啦，如果我哋做呢啲咁嘅噴油咧，你知道有邊啲位係出面食面油嘅，譬如好似呢嚿膠咁啦，呢度好明顯就會有另一嚿膠咧吸住咗嘅，咁所以呢度咧我就唔需要太過處理啦。呢度咧就直接係對外嘅，咁所以咧我就會喺呢度咧落多啲手啦，咁就係磨多啲啦，咁使到佢咧有一個鞋嘅面去食住呢個油漆嘅。當你全部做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上架噶啦。好啦，當我準備好完咗分件之後咧，我就可以咧將佢上架，準備噴油啦。譬如好似呢啲位置咁樣咧，我哋可以用嘅鉗咧，鉗一啲係比較裏面嘅位置，一鉗實咧，我哋就可以咁樣揸住嚟噴啦。有一啲嘅細啲嘅位置咧，我哋就可以利用一啲嘅木筷子咧，同埋 Blu Tack 咧，將佢黐住喺呢個位置嗰度，將同類型嘅差唔多嘅擺埋一齊。我揾下先啊，好似呢啲咁樣啦，擺埋一齊。你就唔好黐得太埋喎。如果你黐得太埋嘅時候咧，你打斜噴嘅時候咧，可能就噴唔啱嗰啲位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可能咧就將佢分開少少啦，唔要呢粒啦，就咁樣擺落去。咁當我哋一次噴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慳翻啲油，唔會話嘥咗好多油啦。你知啦，啲油咧亦都唔平噶嘛。同樣啦，我哋整完一邊咧，我哋可以喺後面咧做同樣嘅方法嘅，都係用啲 Blu Tack 啦。Blu Tack 嘅好處咧就比較軟身啲，而且咧佢係可以變形嘅。咁你撳實佢嘅時候咧，佢就會黐到實一實啦。當然啦，如果你唔夠多 Blu Tack嘅時候，用多少少啦。咁啊，千祈唔好將啲 Blu Tack 咧遮住咗你要噴嘅位置喎。如果遮住咗嘅時候咧，噴嘅時候咧就會唔均勻嘅啦。我哋如是者用同樣方法咧，就可以將啲件咧上晒喺啲支架上面，準備噴油噶啦。頭先都講啦，當一件兩件件啊，佢係應該喺附近嘅時候咧，我哋做噴油咧就需要一致性噶嘛，所以好似呢啲咁嘅類型咧，我就可以夾住一次過嚟噴啦。咁樣咧，你噴嘅時候咧，佢嗰個嘅色差咧就唔會太過明顯啦。左右兩件件，如果分開噴嘅時候咧，可能你噴嘅厚度唔同咧，始終合埋嘅時候咧，色差咧就有分別，咁就唔係咁好睇噶啦。當我哋整起晒一支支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擺喺一啲咁嘅 tray 嘅位置咧，將佢分開一件件咁樣啦。咁我哋做噴嘅時候咧，咁就唔會拿手唔成勢啦。當你擺啲件嘅時候咧，最緊要擺咧就千祈唔好俾佢煽動嘅時候好似撞到喎。咁樣咧就令到嗰件件咧唔覺意將啲油揩咗埋去，咁就唔係咁好噶啦。嗱，另外有個提議啦，你見到我哋咁樣夾件件咧，其實噴咧就好容易噴啦。但係當我哋擺埋上呢個 tray 嘅時候咧，佢有可能咧就撞到側邊噶咯。所以如果我哋可以將佢打直夾咧，盡量我哋將佢打直夾。咁樣夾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 make sure 咧佢嘅範圍咧就轉動嘅時候咧就唔會咁容易整到側邊啦。最緊要夾得實一實啦。如果唔係咧鬆動咗嘅時候咧，撞到其他或者跌咗咧，咁又重新嚟過噶啦。好啦，
啦，如果你用呢啲嘅噴槍咧，我用呢隻最 cheap 㗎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呢隻係 one stage 嘅，即係話我一開著個掣咧，佢就不停咁出氣㗎啦。咁啊，即係話佢呢個槍咧就唔係 two stage 嘅。two stage 嘅意思咧，即係話你撳佢先會係有氣同埋拉後先至會噴呢個嘅油嘅。咁但係呢一隻咧就 one stage 咧，你一撳著個掣咧，佢就着㗎啦。你拉後咧，佢就攞油噴埋出嚟㗎，咁所以呢一隻咧其實就最唔好用嘅，但係呢隻咧就最平啦。咁啊有興趣買嘅時候，我覺得咧買個 two stage 會係好啲嘅，呢個 one stage 咧我都係平平地送嘅，咁我先要嘅啫。有陣時咧，你呢啲嘅槍咧太耐冇用咧，呢支針咧就會食死咗喺呢度裡面嘅。咁我哋可能咧就要扭開佢啦。首先我哋扭鬆呢一個掣先啦，然之後攞個鉗咧係咁轉一轉佢，拉佢出嚟。如果鬆動嘅話咧，咁即係話裡面啲油漆嘅乾咗嗰啲情況咧就可以接受啦。通常咧我就會試下拉出嚟，篤佢幾下。咁咧，裡面啲嘢咧就應該會係俾你積硬咗嗰啲油漆咧，就會俾你整鬆噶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扭翻實佢啦。跟住咧可以裝翻個蓋啦。呢個蓋咧就係可以俾我哋控制到嗰個嘅噴呢個油嘅幅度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加一啲水或者係呢個開油水啦喺上面啦，試下噴出嚟嘅效果得唔得啦？如果你見到噴出嚟咧，OK 喎，咁即係話呢一支嘅噴嘴而家咧就好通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開始用噶啦。嗱，如果你係北美洲咧，你就會喺 Walmart 啊或者一啲鋪頭咧見到呢兩類型牌子嘅油漆嘅，呢一隻咧就 Folk Art， 呢一隻咧就 Apple Barrel 啦。呢兩支分別價錢係幾多咧？呢個咧就係大概1.2，即係過二嘅加紙咧，就大概1蚊美金啦。咁啊好大支噶啦，有成2安士嘅。咁呢一支咧就係Folk Art， 咁呢一個牌子咧就貴少少嘅，大概咧都係差唔多3蚊一支度啦，視乎你要邊隻款式啦。如果俾我揀咧，我就會揀呢一隻啦，因為呢一隻嘅微粒咧係比較幼身啲嘅。呢一個牌子咧就唔係隻油咧個微粒都 OK 嘅。好似我有一隻灰色咧，佢個微粒係比較大啲，所以用起上嚟咧噴出嚟有粉塵狀咧就冇咁好嘅。反而呢一隻咧基本上你買得佢任何一隻咧，你唔係有啲閃品嗰隻啦。基本上你噴出嚟咧，都可以調校到一個比較好嘅微粒噶噃。嗱，由於咧我用嘅係水性油啦，係普通嘅顏料啊，叫 acrylic paint 啊，咁就所以咧佢嗰個性質咧冇咁勁嘅，佢腐蝕性，所以我可以去淘寶咧或者去天貓啦買呢啲嘅膠樽啦。呢個膠樽好處咧就可以折裝啦，而且咧佢呢個膠咧亦都可以儲存啲油漆咧，係冇咩特別嘅問題喎，可以閂埋蓋，亦都可以用一個針筒擠出嚟嘅。咁啊當然咧扭開蓋倒出嚟都得，咁所以咧就相當之方便㗎。用佢嚟儲存一啲調校咗嘅油咧，咁就可以儲存多少少啦。因為咧我哋一個噴槍嚟講咧，佢係得一個好細嘅兜俾你裝油嘅。如果次次都要調校完先倒落去，如果再調校咧就比較煩啦。一次過調校晒佢，有返咁上下。每一次用同一顏色會比較好啊！特別係如果你配色嘅時候咧，如果你 mix 一隻色咧，如果唔係一次過做咧，你分開嚟做咧，好可能你拼唔翻之前嘅顏色嘅。所以我通常咧，如果真係要配色咧，我就會自己配一支比較多少少嘅，然之後咧，成個模型咧都會用佢啦，咁就直至到用完為止啦。如果我用呢隻油咧，佢係比較結身少少嘅，所以我差唔多咧1比1起碼嘅，咁我哋可以慢慢調校嗰個嘅濃結嘅程度嘅，咁我哋可以用呢個方法倒落去先啦。哇，出晒嚟啦！喺呢個期間咧，我哋可以講下呢一隻唔係呢張紙啊嚇，呢一隻開油水啦。呢隻開油水咧，我哋自己溝嘅，咁主要咧都係一份嘅酒精，3份嘅水，再加幾滴嘅甘油啊！甘油咧會令到個油漆咧就可以慢啲嘅揮發嘅，慢啲凝固嘅，咁就可以作為一個延遲劑啦，使到你噴出嚟嘅油咧係會比較平滑嘅。咁啊，我哋攞咧就好簡單，即係攞個嘅針筒啦，喺度攞已經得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倒入去我哋呢一個樽度啦。好啦，大概咁樣啦。跟住我哋可以閂埋個蓋，有啲網友咧，佢就會用呢個嘅
搖勻油嘅機器咧喺度搖勻佢嘅，因為佢哋用啲係油性油啊。咁啊，但係我哋呢個嘅水性油咧就冇咁強勁啊，咁所以咧好簡單可以做啦，用手搖咧都可以噶啦，唔需要話太過講究嘅。好啦，搞掂咗啦，我哋擠少少出嚟睇下個顏色係點樣樣啊。大概1:1咧，嗰個嘅 texture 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嘗試倒入去啦。倒住咁多先啦。好，我哋揀一件件嚟試一試先啦。開着佢嘅時候，首先噴下先 ，OK 喎，開始噴落去啦。我就習慣咧係打圈嘅，最好咧就唔好俾佢咁多，一次過攞咁多，因為你見到咧其實佢已經係幾個光一次過噴咗出嚟都幾多下嘅，有啲立體形象。你見到我而家揸住呢支槍咧，其實唔係冇作用嘅，因為呢度咧係一路吹緊風出嚟嘅。咁你而家係風乾緊嗰啲嘅油漆，因為嗰啲水性油漆一噴出嚟咧，可以好容易俾你吹乾嘅，比較薄身啲嘛。所以我一路喺度吹翻乾佢。最好嘅情況狀態咧，就係等佢乾到冇立令嘅狀況咧，咁你就可以再噴第二浸噶啦。我停一停 show 俾你睇下究竟情況係點啦。你見到佢光澤嘅位置咧，即係佢未乾透嘅，咁你就可以等佢乾咗嘅時候咧，冇咗嗰個光澤咧，咁你就可以再噴下一層噶啦。呢個水性油咧，如果我哋想清洗就點樣樣咧？咁啊，因為佢水性啦，我哋求其攞塊布咧，可以抹乾咗呢啲先嘅。當我哋抹走晒多餘嘅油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倒啲水落去啦，然之後射晒佢出嚟。我哋可以校到最大啦，等佢噴晒啲白色油出嚟先。之前嘅顏色噴晒出嚟，通一通佢裏面啦。當你清除到差唔多，你見到好比較水化咁樣嘅情況呢，我哋就可以停咗佢噶啦。跟住呢，再索咗呢啲咁嘅油仔，呢啲油係啦。當然啦，你亦都可以咧，直情扭開呢個蓋咧，攞去清洗嘅。呢度嘅位咧，亦都可以當條毛巾啦，索咗就得噶啦。因為呢真係水性油嚟噶。水性油嘅特色咧就係話，如果你係唔係等佢完完全全乾透嘅時候咧，你就真係可以攞水啊，就咁清洗咗就得噶啦。咁就亦都唔需要煩嘅。當佢真係完完全全超過20幾個鐘頭嘅乾透咧，佢就會變成一層膠膜嘅。咁嗰陣時清洗就會比較難啲嘅。如果想清洗真係清楚呢支筆咧，我哋可以嘗試咧成支扭佢出嚟先啦。跟住咧，除翻個蓋，然之後我哋可以褪一支針出嚟，喺清水度洗下佢，跟住呢支針就咁擺落去，喐下佢，你見到啲油咧就會喺呢個位置同前面咧沖洗咗出嚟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可以擺翻支針入去。呢個針咧，針頭咧可以抹一抹佢啦，因為仲有少少白色嘅油。嗱，你見到我哋一擺落去嘅時候咧，佢係會有啲白色油飛出嚟，因為佢裏面咧仲有啲油藏咗裏面嘅喎，所以我哋可以喺呢個情況咧，呢個通唔到入去咧，可能係呢個位置，需要喐一喐同佢。然之後先通出去，篤多幾次，浸住喺下低篤，你見到咧就會有好多白色油飛晒出嚟噶啦。如是者你咁沖完之後咧，養佢，咁裏面咧基本上咧就已經差唔多清洗得七七八八噶啦。當然啦，前面呢啲位置咧，如果你見到有油積住咧，你就可以刮走佢，你就可以用嗰啲嘅清洗針嘴嘅工具去刮走佢啦。好，搞掂咗之後咧，閂翻去，再套翻呢個套，咁就可以上翻支個氣槍嗰個位置噶啦。
上翻個泵啦，上翻呢個蓋。佢裏面仲有水喺呢個位置嘅，所以我哋可以噴翻出嚟啦。噴晒嘅時候呢，我哋可以倒啲清水入去。好啦，倒啲清水入去，再噴一次。你見到佢噴出嚟，而家嘅效果呢，基本上呢就等同普通水啊。咁即係話已經清洗乾淨啦，係純粹水嚟噶啦。所以裡面已經冇油噶啦，我哋可以轉第二隻顏色噶啦，就係咁簡單咧，咁就可以清洗咗呢支筆啦。咁就唔需要好似油性咁樣樣咧做太多嘅動作嘅。咁啊，基本上你成日清洗咧，呢一支槍都可以用到好耐嘅。啊，呢個位咧就可能要刮一刮佢啦。好啦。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咗點樣去喺噴油之前咧預備啲膠件啦，然之後點樣溝稀一啲嘅水性油，仲有噴油嘅時候嘅要注意嘅事項啦。當然啦，噴完油之後咧仲要清洗嘅。下一集咧就同大家講下點樣打陰影咧，同埋做一個免色啦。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